suppose 我揸去 Niseko 咧，大概係要2個半鐘頭左右。今次就入住距離滑雪場大概15分鐘車程嘅 White Villa。呢個就係而家除咗鞋先，因為已經係濕晒對鞋，結晒冰。呢度已經有拖鞋啦，提供啦。哇！你睇到幾靚？哇！個景真係好誇張啊！個天好藍啊！影近啲啊！呢度係有成個雪景喎，但係呢個唔知點開喎。哇！呢個係一個梳化床，呢個好貼心嘅真係，有 WiFi 啦，有 WiFi， 有，哇！仲有拉麵嘅 delivery， 即係咧，如果你夜晚咧真係揾唔到嘢食咧，佢都有人送外賣俾你。我誇張呢個真係，因為你知喺二世古你都要揸車咧，你揾嘢食都好難，所以我依家準備係去 supermarket 買嘢食。咁有電視啦，好嚟呢度睇，有個飯台，呢個就係今晚我都會用，就係個廚房啦，雪櫃啦。基本上所有微波爐啊、焗爐啊、微波爐啊都齊，連電飯煲啦。杯嗰啲都齊，煲嗰啲都齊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焗咩㗎？應該係焗嗰啲牛肉啊。一間房係住到3個人。間屋景都好靚，呢個景。另一邊又係咁，另一間房，呢度全部都係廁所，獨立廁所。哇！可以喺度露天溫泉嗰啲，但係好凍啊！好，準備出發去滑雪，因為聽日咧都約咗教練啦，所以今日應該會揾一個比較近嘅雪場去練下先。不過而家已經差唔多3點，我諗去到都係滑野雪。我入邊咧就係着咗件打底，因為覺得滑雪係比較熱嘅運動嘅，所以我唔會着太多衫入邊。跟住就係滑雪衣啦、褲同埋一啲保護膝頭哥嘅嘢。Let's go！Go go go！ 野雪，第一次滑野雪。OK。哇！我凍到傷咗。超市，面青口唇白。
凍到咁。太夜買啦，而家係差唔多俾人掃清晒，因為太多外國人關係啦，所以啲包係冇晒。即係200蚊，即係200。呢個只係港幣10幾蚊，跟住和牛啦，海膽仲要係有個6折。即係圍翻起大概港紙200零蚊，真係超抵。和牛同埋頭先嘅公仔麵。晚餐係咪牛肉炒麵？再落到嚟樓下，嘻嘻。我開始熟喎。今日嘅天氣呢，仲好過琴日。Hi， 今日約咗滑雪教練啦，佢就話琴晚應該會落咗5cm 雪，所以應該係會比起琴日呢嗰個場會粉啲。所以琴日都係好養生咁滑，即係完全係唔跌嘅4平8穩，但係就睇下可以點做得好啲。Day 2，我有羊蹄山，因為我教練呢個。Hello， 你好。你見到下面就係黑道咯。我哋下面有人滑噶嘛。呢度就係最斜嗰度。嗰啲真係誇張。反正先冇停低，我哋讓嗰個速度係保持均衡嘅。今日真係好攰啊！聽日繼續滑咗一日雪，但係今日嗰個羊蹄山真係好靚，想聽日再去。哇！嘿嘿，而家就要準備玩呢個，啱啱喺溫泉旅館嗰度咧買嘅440yen嘅煙花。Go go go！ 我喺香港都冇放過煙花，即係呢啲細細地嘅煙花。開咗個窗先有光，因為呢度係咁黑，超黑。我頭先咧見到前面有人玩煙花，而家準備咧起身咧去滑第3日雪啦。個景真係好靚，同埋有得浸溫泉。我朝頭早同夜晚都浸咗溫泉，所以都好翻啲。跟住今日就會揸車去鹹館，就因為未去過鹹館，就想試下。咁就今日就會去滑完雪之後，就直接揸車去。第3日完成，咁而家就一定要去七仔買啲嘢食，因為真係超肚餓。啱啱就食咗啲薯仔，嗰啲都唔夠飽。唉，咁一返到 villa 即刻洗晒啲衫先。我今日食烏冬，今朝同埋呢個雞喺七仔買嘅，好似好正。
所以而家揸車去鹹館。咁大家如果中意睇呢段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翻我 channel 啦，like 同埋 share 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Monkeys, like humans, have individual preferences, with some liking it and others not. The onsen-loving monkeys repeatedly go in and out of the bath